咕咕咕咕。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麥斯，咁歡迎翻到嚟呢個尋找隱世板場啦。咁今日咧，我哋又係去呢個隱世中嘅隱世啊。歡迎嚟臨呢個九龍區嘅黃祐。可能冇人會記得呢個名㗎啦。自嘅時期咧，呢度曾經改個名叫做九龍競技場啦。因為二戰大戰之後咧，咁大部分香港嘅居民咧都係盲字唔識隻啊嘛，咁所以都係改翻一個比較親民啲嘅名，就係我哋而家嘅京士柏啦。最方便或者最舒服嘅方法咧，就係由呢個伊利沙伯醫院啦，沿呢個京士柏道咧，就上去呢個京士柏山嘅。只要沿住條斜路係咁上咧，咁佢就會喺你嘅右手邊嘅。上到嚟京士柏遊樂場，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唔係去呢個位嘅。今日有兩個 check point 嘅，第一個 check point 咧係京士柏休憩花園。咁咧呢度咧，我哋要行少少樓梯咧，先至可以去到嘅。咦，今日又有喺度。京士柏啦，咁其實都係一個直譯嘅名嚟嘅，咁英文就 Kings Park 啦 ，King 當然係英皇啦，唔係查理斯三世，係呢個1901年咧就紀念呢個愛德華七世登基啊，本地九龍人嘅個心目中咧都比較隱蔽嘅因為佢係俾幾個區包圍住啦，包括旺角油麻地佐敦紅磡何文田呢5個區咧，中間包住嗰個咧，其實就係京士柏區嘅嚟啊！即係佢百幾年以嚟咧，全部都係球場同埋伊利沙伯醫院啦，仲有啲低密度嘅豪宅啦，同埋京士柏山最出名係咩啊？天文台咯。咁呢度有一個京士柏氣象站嘅。好啦，呢個樹林中嘅凹位咧，就係我哋今日嘅 skate spot 之一啦。好啦，咁京士柏休憩花園呢個位置有咩咁值得推介呢？咁首先啦，佢呢度有三個比較平嘅 platform 組成啦。呢度第一個啦，跟住咧呢度有個4級梯嘅，係啦。你睇下佢側邊呢度呢膊咧，其實咧都幾適合 slide 你板頭 slide 又好 board slide 又好咧，都可以做得到嘅。好啦，咁我哋繼續上個大少少嘅 platform 啦。呢個區域就比較大啦，亦都比較平坦嘅。細碌dance spot 喺度跳咧，應該都冇乜大問題嘅。好啦，跟住呢個就 main event 啦，8級嘅樓梯再加埋側邊嗰個膊，我自己就當然唔會劈啦，幾廿歲你飛落嚟個骨頭都散啦。但係你睇翻852嗰條片咧，佢哋咧係有人劈過呢條8級嘅，厲害！咁同埋你喺上面飛落嚟呢度都仲有好大個 landing area 俾你啦，咁所以咧都相對地安全嘅。如果你劈到8級嘅話，咁呢個頂嘅 platform 話比較細有人咧我就唔特別埋去影啦。記住咧，呢度咧有條好大嘅引水道咁所以如果你玩嗰陣時咧，就係小心啲啦。放學時間比想象中人多啦。即係呢個環境除咗雀聲之外咧，都相對比較靜啦。我哋都唔想太嘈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冇乜時間喺度練，即係冇乜時間喺度練呢啲位置嘅。都係做個少少嘅示範，即係等翻啲高手嚟到去做啦咁我呢啲咧，即係大家意會就算數啦。OK，咁我哋去第二個 check point。
咁啊，第二個 checkpoint 咧，我會兜翻落嚟，即係上天文台嗰條路過去啦。咁其實咧，裏邊咧有好多乘運客咧，其實都行咗好多條路上山，但係其實咧我就驚蕩失路啊，咁所以咧穩陣起見咧，都係沿翻天文台配水庫嗰條路上。咁小心啲啦，呢個位咧其實都多車嘅。咁同埋有時天文台啲車都會喺上邊上上落落所以唔好大安旨意呢條馬路咕咕。好啦，呢個位咧就應該望到獅子山啦。隔離咧就大個廣華醫院啦。相信你都估到啦。呢度就係京士柏山嘅山頂油麻地配水庫休憩處嘅。我而家呢個位置就涼亭嘅位置啦。呢度咧都有1級嘅。即係點樣玩咧？悉隨尊便啦。其他地方就草地㗎啦，你都冇咩地方可以玩。但係喺度坐喺度唔一定要踩板㗎嘛，傾下偈，即係坐喺度傾下偈曬下太陽超下都係呢件賞心樂事嚟啊！而喺半山嗰度咧有個位幾有趣嘅落去睇睇先。喵喵喵喵兩隻。差錯咗咩呢？呢個係咩位嚟嘅？好得意喎！始終政府嘅公園啦，即係你唔係好適合去落立撲板即係你都見到人多㗎啦。即係就算呢啲平日咧，下晝咧都超級多人嘅。呢度咧有條超級長膊，呢度起碼都5-6米㗎。後邊仲圍住咧，其實都仲有嘅，作為一個少少嘅護土牆啦，即係萬一落大雨，你嗰啲山泥傾瀉嘅話咧，叫做稍為可以擋一擋條路咁解啦。我喺呢度玩咧，應該咧嗰個受影響嘅人咧就應該係最少嘅。即係呢個位置，我相信你唯一要擔心嘅話咧，就係後邊嗰條坑啦。即係你個人又好，你塊板咧唔好飛落坑啦。但係我相信你玩得呢度嘅咧，應該都識得控制啦。半場休息時間講下呢個位置嘅長處短處咧。長處就梗係交通方便啦。你啱喺正市區嘅正中心，基本上咧咩車都到㗎啦。唔好處就山頂咯，你要行一大段斜路先上到嚟啦。即係如果你好多家當又或者你個體力唔係好夠嘅話咧，咁你要捱耐啲先上到山。呢個 toilet 咧就喺京士柏遊樂場啦，即係喺頭先下邊馬路嗰度啦。上到嚟咧應該就冇 toilet㗎，你要如果你唔喺山邊去咧，你就要另外揾啦。同埋冇飲水機啦。你要飲嘢嘅話，你就要喺下邊買定自己請上嚟啦。有一個都幾特別嘅好處嘅就係好近兩間醫院伊利沙伯醫院嗰邊、廣華醫院呢邊，兩間醫院都有急症室嘅。如果你冚到呢樣斷咗呢樣嘅話咧，行2步咧就入到去急症室啦。呢兩個板場咧，我就會覺得係期間限定啦，冇嘢食 no。我俾麻雀騷擾。呢兩個位置咧，最好個 period 咧，其實係11月啦，深秋打後啦，到初春啦，即係大概2月左右。個天氣會比較乾爽你知香港大氣候啦，咁一落雨咧，其實咧呢兩個位咧都濕晒㗎啦。咁同埋樹木多花草多，咁自然蚊蟲都多嘅話咧，咁如果你7-8月過嚟嗰陣時咧，應該咧你就要帶多好多防蚊嘅措施同埋一落雨咧，你知嗰啲地就非常之咁跣㗎啦。就算有少少斜路咧，你都會跣到飛起㗎啦。咁今日即係雖然係3月中啦，但係天氣咧都有啲清涼啦。又有少少太陽啦，唔太凍唔太熱啦，咁就啱啱好享受到呢兩個位置嗰個車尾
理想很美好啊，現實很殘酷啊。咁啊，呢幾條 lash 咧未夠班啊，都係玩唔到嘅。我都費事咁多 excuse 啊，練好啲再嚟啦。即係始終京士柏咧，即係我哋九龍城市中其中一個好緊要嘅市肺啦。咁啊，有好多綠色嘅植物啊，樹啊、雀啊、昆蟲啊，咁啊，即係我哋當然要好好保護呢個地方啦，即係唔好俾佢再城市化啦。即係如果離開呢附近想睇下雀啊、睇下樹啊、欣賞下大自然啊，咁咪遠少少、高少少都行過嚟啦。咁啊，有1、2個位置可以俾你練到嘢、試到腳、輕輕踩下，亦都有更多嘅地方去俾你 relax 吹水同其他板有聯誼嘅。如果你好彩嘅話咧，你有機會喺呢個京士柏山嗰度咧見到蟲。嗰次咧我就喺消防局嗰邊嗰個樓梯嗰度見到嘅，咁我睇住佢爬上山，點解影唔切啊？由於我今日只係請咗半日假啦，咁都要趕住翻工啦，咁都唔繼續獻醜啦。我要沿住呢度咧就會落翻去呢個油麻地地鐵站嗰個，非常方便嘅。好，尋找隱世板場，下一次咧又帶大家去一啲有趣亦都係踩到板嘅地方啊！好，再見。